活咗幾十年，你有冇發現一個好奇怪嘅現象？有啲人明明學歷唔高，做嘢都唔見得幾叻，但係偏偏做乜都順，行運行到腳趾尾。但有啲人呢，明明好努力好勤力，讀書叻，做嘢叻，但偏偏周身唔聚財，做乜衰乜，好似成世都行衰運咁。你有冇諗過呢個分別到底喺邊度？到底係乜嘢嘢喺背後操控住你嘅命運？係學歷，係人脈，係家底，定係有啲你一直忽略咗嘅嘢？好多人會話命水嚟嘅，有乜辦法？但係真正研究過易經嘅人就知道，運氣呢樣嘢從來都唔係天注定咁簡單。你睇下運氣呢兩個字，運係流動嘅意思，氣係你自身嘅能量。所謂運氣就係你自身能量流轉嘅狀態，你嘅能量場夠唔夠強，流動得順唔順暢，直接決定咗你嘅人生際遇。所以你又明白一件事，一個人活得唔順，唔係因為佢蠢，唔係因為佢冇能力，而係因為佢嘅內在能量出咗問題，能量散咗，氣場弱咗，本嚟屬於你嘅機會，就算擺喺你面前，你都接唔住。就好似一個碗底下穿咗個窿，你倒幾多水入去都食唔住。而嗰啲你覺得好運嘅人，唔係上天特別眷顧佢哋，而係佢哋嘅碗係完整嘅，水倒入去就盛得住，流得低。易經講窮則變，變則通，通則久。呢句話好多人都聽過，但係真正明白嘅人好少。乜嘢叫變？唔係叫你去換工、搬屋、改名，而係叫你從內在去改變自己嘅能量狀態。你嘅內在一變，你嘅外在世界自然會跟住變。呢個就係古人講嘅相由心生境隨心轉。你嘅心念轉咗，你睇呢個世界嘅角度就唔同咗，你做出嘅決定就唔同咗，你嘅人生軌跡自然就跟住改變。你可能會覺得呢啲嘢好圓，但其實一啲都唔圓。你諗下，你有冇試過連續幾日心情好好，精神飽滿，做嘢特別順手，連身邊嘅人都對你特別好？又有冇試過連續幾日心情差，乜都提唔起勁，然後衰嘢就一件接一件咁嚟？你以為呢啲係巧合？唔係，呢個就係能量場嘅運作。你嘅狀態好，你嘅能量場就強，周圍嘅人事物自然會配合你。你嘅狀態差，你嘅能量場就弱，乜嘢都會同你等住你。呢個道理其實好簡單，但係好多人一世都睇唔透。中國幾千年嘅智慧，由易經到道家到儒家，講嚟講去其實都係講一件事，點樣養好自己嘅氣，點樣守住自己嘅能量。古人將呢啲智慧用好深嘅文字寫落嚟，但係核心道理其實好簡單。你嘅內在狀態決定你嘅外在命運，你嘅心念品質決定你嘅人生品質。呢個唔係空談，而係幾千年嚟一代一代人驗證過嘅真理。所以今日我要同大家分享三件事。呢三件事聽落好簡單，但係如果你每日堅持做，半年之後你會發現自己脫胎換骨，成個人嘅運勢都唔同晒。唔係吹水，係真真正正有道理喺入面嘅。古人嘅智慧流傳咗幾千年，唔係冇原因嘅，因為佢哋講嘅嘢係經得起時間考驗嘅。你聽住先，聽完你就會明。第一件事就係養正氣。乜嘢叫正氣？你可以理解為你內心嗰股正面、光明、積極嘅力量。一個人嘅正氣足唔足，其實你一睇就知。正氣足嘅人，眼神係定嘅，笑容係真嘅，行路都帶風，同佢傾兩句，你都覺得舒服，好似有一種無形嘅磁力咁。正氣唔足嘅人呢，成日眉頭緊鎖，講嘢有氣冇力，成個人好似俾乜嘢壓住咁。
你同佢企埋一齊都覺得好攰，你身邊一定有呢兩種人，你諗下邊個活得順啲？答案好明顯，點樣養正氣？其實最簡單嘅方法就係從你每日起身嗰一刻開始。你有冇留意過自己朝早起身第一個念頭係乜嘢？好多人一張開眼就開始諗煩惱啊！今日又要返工，我尋晚瞓得好差，又係咁嘅一日。呢啲念頭你可能覺得好正常，人人都係咁，但其實每一個咁嘅念頭都係喺度消耗你嘅能量。你一朝早就俾自己灌輸負面信息，你成日嘅狀態點會好？就好似你部手機一開機就已經有好多程式喺度跑緊，電量未做正事就已經用咗一大截。你嘅腦都係一樣嘅道理，所以你要做嘅好簡單，每朝起身你同自己講幾句正面嘅說話，你唔使好誇張，你就靜靜地喺心入面講，今日會好好嘅，我精神好好，今日會有好嘢發生。你可能覺得呢啲嘢好傻，講咗都冇用，又唔係講咗就會變真，但係你要明白，你嘅潛意識係好聽話嘅，你為乜嘢俾佢，佢就消化乜嘢。你日日為佢負面嘅嘢，佢就會幫你製造出負面嘅現實。你睇嘢都會偏向負面，你日日為佢正面嘅嘢，佢慢慢就會幫你睇到更多正面嘅機會，吸引正面嘅際遇。呢個真係試咗就知嘅，呢個唔係我亂講嘅，古人早就發現咗呢個道理。易經入面有一個卦叫做復卦，講嘅就係一陽復始嘅道理。冬至嗰日陰氣到咗極點，天地之間暗到極致，但係就喺最黑暗嘅時候，第一道陽光開始萌生。呢個就係話俾你知，任何時候你都可以重新開始，關鍵係你肯唔肯主動喺自己心入面種落嗰粒正面嘅種子。你嘅過號點樣唔重要，重要嘅係你今日呢一刻揀入乜嘢。每一個朝早都係一個復卦嘅開始，你揀入用乜嘢念頭去迎接呢一日，就決定咗呢一日嘅能量走向。養正氣仲有一個好重要嘅部分，就係你要守住自己嘅嘴。乜嘢意思？就係你唔好隨便講負面嘅說話，唔好逢人就訴苦，唔好成日將我好慘，我好衰，我乜都唔得掛喺嘴邊。你知唔知你講嘅每一句話其實都有力量嘅？你成日講自己衰運，你就真係會衰運；你成日話自己冇用，你就真係會越嚟越覺得自己冇用。呢個唔係迷信，而係你嘅語言不斷強化你腦入面嘅信念，你嘅信念又反過嚟塑造你嘅行為，你嘅行為最終決定你嘅結果。你睇下你身邊嗰啲活得好嘅人，佢哋講嘢係唔係通常都好正面，好有力量？呢個唔係因為佢哋命好，所以先講得出，而係因為佢哋日日咁講，慢慢就活成咁嘅。所以養正氣就係從你嘅念頭同你嘅語言入手。朝早起身俾自己正面嘅提示，日頭保持覺知，唔講負面嘅說話。晏晝瞓覺之前回顧一下，今日有乜嘢好嘅事情發生。你唔好睇小呢啲小動作，日積月累，你嘅正氣就會越嚟越足，你成個人嘅氣場都會改變。呢啲唔係一日兩日見到效果嘅，但係堅持一個月、2個月、半年，你會發現自己完全唔同咗。仲有一點好重要，養正氣嘅人一定要學識保持微笑。你唔好以為呢個係門面功夫，微笑其實係一種好強大嘅能量調節工具。你試下，當你心情唔好嘅時候，刻意將嘴角微微向上描起，保持幾分鐘，你會發現你嘅心情真係會好轉。你嘅面部表情會反過嚟影響你嘅情緒同你嘅內在狀態。能量充足嘅人
你留意下佢哋嘅樣，唔管遇到乜嘢事，面上都帶住一份從容嘅笑意。呢個唔係因為佢哋冇煩惱，而係因為佢哋嘅正氣夠強，可以兜得住任何嘅波動。所以當你遇到唔順心嘅事，你嗰下意識嘅反應可能係就眉頭板起面，但你一旦意識到，就要提醒自己眉頭舒展開，嘴角翹起嚟。呢個小動作其實就係你喺度主動調校自己嘅能量場。第二件事就係守中道。中道呢個概念喺易經入面係好核心嘅。你留意下易經64卦入面，但凡講到吉利嘅，大多數都係強調中字，德中、居中、行中。乜嘢叫中？唔係話你乜嘢都做一半唔做，而係話你做任何事都唔好走極端，要保持一個平衡嘅狀態。太過同不及都係唔好嘅。真正嘅智慧就係揾到嗰個中間點。喺現代嘅生活入面，守中道最重要嘅一環就係管理好你嘅情緒。你有冇發現好多人嘅能量其實唔係被外面嘅事情耗掉嘅，而係被自己嘅情緒耗掉嘅。一件唔開心嘅事發生咗，本來呢件事可能半個鐘就可以處理完，但係你偏偏要喺心入面翻嚟覆佢哋諗，越諗越嬲，越嬲越諗，搞到自己成日都冇心機做嘢，夜晚瞓覺嘅時候仲喺度諗，搞到瞓都瞓唔着，第二日起身冇精神，又影響翻第二日嘅狀態。呢種嘢心理學叫做反真思維，即係好似牛食草咁，食完吐翻出嚟，再嚼過，嚼完又吞翻落去，來來回回冇完冇啦。你對住舊事一直咁反覆咀嚼，耗掉嘅唔止係時間，仲有你最寶貴嘅心理能量。所以守中道嘅第一步就係學識唔好同爛事九重。一件事發生咗，你處理完就算，唔好成日翻舊賬。你同屋企人嘈交，處理完就放低，唔好今日嘈完，聽日又攞出嚟講。你喺工作上俾人針對，諗清楚對策就算，唔好收工翻到屋企仲係度渾渾不平。呢啲舊賬就好似屋企嘅垃圾咁，你應該盡快清走。邊有人會將垃圾執翻出嚟擺喺廳度，擺喺台面度，日日對住佢嘅？但偏偏好多人就係中意做呢種事，對住舊嘅怨恨同遺憾，反反复复消耗自己。守中道嘅第二步就係唔好同認知唔同嘅人爭拗。你有冇試過同一個人講道理，講到口水都乾，佢都聽唔入耳，然後你就越嚟越嬲，越嬲越想說服佢，搞到最後兩個人不歡而散。你仲要嬲成晚瞓唔着。其實你諗下，你嬲嘅同時，對方可能已經瞓着咗，第二日乜事都冇，受傷嘅得你一個能量被消耗嘅，都係你每個人都係企喺自己嘅認知高度嚟睇世界嘅。你唔可能叫一個喺山腳嘅人睇到山頂嘅風景，就好似你唔可以同魚解釋乜嘢叫做飛咁。所以遇到頻率唔同嘅人，最好嘅做法就係禮貌咁退出，唔好浪費時間去爭拗。你嘅時間、你嘅精力、你嘅情緒，全部都係你嘅能量。你將佢哋花喺呢啲無謂嘅爭拗上面，就等於白白將自己嘅能量送俾人。你要知道你嘅能量係有限嘅，你每日得咁多，你要用喺值得嘅地方。守中道仲有一個好重要嘅功夫，就係培養夢感力。乜嘢係夢感力？就係你唔好對外界嘅評價太過敏感。有啲人成日活喺別人嘅目光入面，人哋一句無心嘅話，佢可以諗成一個禮拜，翻嚟覆去分析人哋到底係乜嘢意思。人哋一個奇怪嘅眼神，佢可以懷疑半個月，覺得成個世界都喺度針對佢。呢種過度敏感嘅狀態，
會令你嘅能量不斷外泄。你成日猜到別人點諗，擔心別人點睇你，你嘅心就永遠定唔落嚟。心定唔落嚟，你嘅能量就會好似漏水嘅水管咁不斷流走。你想做乜嘢都冇心機，冇力量，所以你要學識厚啲，皮厚啲，心大啲。人哋講兩句，聽完就算，唔好放喺心上。唔係所有嘅評價都值得你去在意，唔係所有嘅聲音都值得你去回應。你見過大海嗎？你掟粒石頭落去，浪花一勒，然後大海就恢復平靜。做人就應該好似大海咁，有容量，有定力。小風小浪嚟到，你根本唔使理，因為你夠大，你夠深，呢啲嘢根本影響唔到你嘅根基。但係呢度有一點我要講清楚，守中道唔係叫你做一個冇感覺嘅人，唔係叫你壓抑自己嘅情緒。你遇到嘢你可以唔開心，你可以嬲，呢啲都係人之常情。做人邊有可能乜嘢感覺都冇嘅？但關鍵係你唔好被呢啲情緒帶走，唔好俾情緒做你嘅主人。你可以感受佢，承認佢，然後放低佢。你話俾自己聽，我知道我依家好嬲，但係呢個情緒唔代表佢會過號嘅。呢個先至係真正嘅中道，唔係冇情，而係唔住唔執着。情緒嚟咗就讓佢嚟，走嘅時候就讓佢走。你唔好住住佢唔放。易經入面有個卦叫艮卦，代表山。山嘅特質就係穩定安靜唔動搖。但你留意下，山唔係乜嘢都冇嘅，山上面有數有水有花有狗，生機勃勃，好熱鬧。但係無論風點吹雨點打，山本身都係穩穩陣陣喺度，從來唔會因為一陣風就倒咗。做人就應該咁，你可以有豐富嘅情感，你嘅生活可以好熱鬧，但你嘅核心要穩定，唔好俾外界嘅風浪搖動你嘅根基。呢個就係知止嘅功夫，知道幾時要停，知道幾時要定，知道乜嘢值得動心，乜嘢唔值得。仲有樣嘢我想特別講，你唔好追求事事完美。好多人嘅能量就係被完美主義耗掉嘅，乜嘢事都要做到十足十分，有少少瑕疵就瞓唔着。成件事唔係100%就接受唔到。但你諗下，越完之後就係越缺花，開到最盛就係凋謝嘅開始。古人講天道既滿，太完美嘅嘢反而留唔住。你喺一個本來就唔完美嘅世界入面追求絕對嘅完，注定就係求而不得。求而不得就會痛苦，就會消耗大量嘅心理能量。所以你要學識俾自己留啲空間，留啲缺陷，做到8、9成就收手。呢個唔係等，唔係馬虎，而係智慧。你將追求完美嗰啲多餘嘅精力慳翻，用喺更加重要嘅事情上面，你嘅能量自然就充沛好多。做一個鬆弛嘅人，唔好成日行緊自己。鬆弛唔係散漫，而係你內心有底氣，有把握，所以你唔使緊張。你見過真正嘅高手落場都係從從容容嘅，越係頂級嘅人越係輕鬆自在，因為佢哋嘅能量係滿嘅，唔使硬來去消耗。跟緊嘅人好似一條拉到最盡嘅橡筋，稍微一碰就斷。鬆弛嘅人好似一條有彈性嘅篩，點拉都唔會斷，因為佢有空間，有餘地。第三件事就係日行一善，積累福報。福報呢個詞聽落好似好宗教化，但其實佢嘅道理好實在。你唔使信任何宗教都可以明白，你做嘅每一件好事就好似喺個銀行度存錢咁，你存得越多，你嘅戶口餘額就越多，你可以動用嘅資源就越豐富。呢個銀行係睇唔到摸唔到嘅，但係佢真係存在。你諗下，你身邊嗰啲人緣好，
做乜都有人幫嘅人，佢哋唔係天生好運，而係佢哋長期以嚟積累咗好多嘅善緣。佢哋平時幫過好多人，所以當佢哋需要嘅時候，自然有人願意伸出手嚟。呢個其實就係福報嘅其中一種體現。日行一善，唔係叫你做乜嘢驚天動地嘅大事，唔係叫你捐幾百萬出去，而係喺日常生活入面嘅小事。你搭電梯嗰陣幫人撳黑門，等多幾秒讓人入嚟。你見到清潔工，同佢哋笑一笑，打聲招呼，俾多句唔該晒，辛苦你。你喺茶餐廳食飯嘅時候，同伙計講聲唔該，麻煩你。你聽到朋友有煩惱嗰陣，耐心聽佢講幾分鐘，唔使你做乜嘢，就係聽下都好。呢啲都係善，佢哋好細微，可能你做完轉頭就忘記咗，但每一個善舉都係你嘅能量存款，都喺度默默咁增加你嘅福報。易經64卦入面有一個卦係被認為最好嘅，就係燕卦，6個爻位全部都係吉利嘅，冇一個係空嘅。你知道點解嘛？因為燕去嘅人唔會自滿，唔會自大，佢永遠都有空間去接收新嘅能量、新嘅福氣。一個杯裝滿晒水，你再倒水入去只會溢出嚟，浪費咗。但一個空嘅杯，你倒幾多佢都醒得住。做人就係咁，你越謙虛，越願意付出，你可以承載嘅福報就越多。所以行善嘅人通常都係謙虛嘅人，因為佢哋唔會覺得自己有幾了不起，佢哋只係做咗佢哋覺得應該做嘅事。講到行善積德，我特別想強調一點，你做好事嘅時候，唔好抱住我做咗好事，所以應該有回報嘅心態。一旦你帶住呢種心態去做，你嘅善就打咗折扣，甚至可能變咗一種交易。真正嘅善係自然而然嘅，係唔求回報嘅。你幫人唔係因為想人哋報答你，而係因為呢個係你嘅本性，呢個係你覺得應該做嘅。呢種冇條件嘅善先至係最有力量嘅，先至係真正可以提升你能量場嘅。你可能會話，咁我做咗好多好事，但都冇見我好換喎，都冇見有乜嘢改變喎。唔好急，福報嘅顯現有佢自己嘅時間表，唔係你今日做咗好事，聽日就中六合彩。有時候你嘅福報化成咗一副健康嘅身體，有時候化成咗一段和睦嘅家庭關係，有時候化成咗一顆平靜安寧嘅心，有時候化成咗你嘅仔女品行端正、孝順懂事。呢啲可能一時之間感覺唔到佢嘅價值，但當你靜落嚟諗下，或者當你老咗回頭睇，你就會發現呢啲先至係人生入面最珍貴嘅財富，比乜嘢金銀珠寶都珍貴得多。講到呢度，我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好重要嘅觀念，你嘅磁場決定你嘅運氣。咩叫磁場？簡單嚟講，就係你散發出嚟嘅氣息，你俾人嘅感覺，你成個人由內而外嘅狀態。有啲人你同佢企埋一齊就覺得好舒服、好安心、好有力量，好似乜嘢煩惱都冇咗咁。有啲人你同佢傾兩句就覺得特別攰，好似被抽乾晒精力咁。前者就係正能量磁場強嘅人，後者就係所謂嘅能量宅。佢未必係有意嘅，但佢確實喺度消耗你嘅能量。你本嚟心情好好嘅，同佢講幾句話，你就覺得成個人都冇晒力喎。呢種人你一定遇過，佢哋未必係壞人，但佢哋嘅能量狀態就係會影響你。所以你要學識分辨邊啲人係嚟幫你充電嘅，邊啲人係嚟消耗你電量嘅。你嘅能量就好似手機電池咁，電量有限，你要用喺對嘅地方。所以你揀同乜嘢人來往，其實就係喺度揀你接觸乜嘢樣嘅能量場。
你成日同啲消極嘅人一齊，你嘅能量就會被拖低；你成日同啲積極嘅有活力嘅人一齊，你嘅能量自然就會被帶高。物以類聚，人以群分，呢句話唔只係描述一個現象，更加係一個提醒，你要主動去揀你嘅圈子，唔好隨隨便便就俾人消耗你嘅能量。邊啲人值得你親近？情緒穩定嘅人值得你親近，因為佢哋唔會動不動就發脾氣，唔會因為你一句無心嘅話就翻臉。同呢種人相處，你唔使成日提心吊膽。孝順嘅人值得你親近，因為一個人連養育自己嘅父母都孝敬，佢嘅心通常都係善嘅、正嘅。呢種人唔會害你。有目標、有衝勁嘅人值得你親近，因為佢哋身上嗰股熱情同動力會感染到你，帶動你一齊向前行。你同佢哋喺埋一齊會覺得自己都充滿力量。仲有一種人好重要，就係會點醒你嘅人。你做錯嘢佢會提你，你驕傲自滿佢會敲嚇你，你走錯路佢會拉你翻嚟。呢種人就係你生命中嘅貴人，因為佢哋真正關心你嘅成長。呢種人唔會講啲你中意聽嘅嘢嚟討好你，但佢哋講嘅每一句話都係為你好。你要珍惜呢種人，唔好嫌佢哋煩。同樣重要嘅係，你要識得遠離啲乜嘢人。成日負面嘅人你要遠離，因為負面嘅情緒係會傳染嘅。你喺嗰個負面嘅場入面待得耐咗，你好難唔被影響。成日搬弄是非嘅人你要遠離，因為佢哋嘅嘴巴同時都喺度消耗緊你嘅能量。仲有一種人你要特別留意，就係嗰啲成日嚟揾你吐苦水嘅人。我唔係話你唔好關心人，但係你唔好做人哋嘅情緒垃圾桶。你日日吸收人哋嘅負面情緒，你自己嘅能量點會好？你要分清楚，關心一個人同俾一個人嘅負能量淹沒係兩回事嚟嘅。講到守護能量，仲有3個好重要嘅原則，你要記住3個唔好過度。第一個，唔好過度共情。你可以理解別人嘅痛苦，但唔好將別人嘅痛苦當成自己嘅痛苦。你聽到朋友嘅遭遇好慘，你可以同情佢，幫佢出主意，但你唔好將佢嘅情緒全部吸收晒。你唔係垃圾桶，你冇劍尾承載所有人嘅苦難。你要明白一個道理，每個人都有自己嘅路要行，每個人都有自己嘅功課要做。你幫得到嘅就幫唔到嘅就放手，唔好勉強自己。第二個，唔好過度糾纏舊事。好多人嘅能量就係被過去嘅事消耗掉嘅。10年前恩怨，20年前嘅遺憾，呢啲嘢你仲揸住唔放，就好似攬住一袋石頭行路咁，你點會行得快行得遠？放低佢，唔係叫你忘記，記憶係抹唔走嘅，而係叫你唔好再俾佢消耗你嘅能量。過去嘅已經過去，你唯一可以掌握嘅係當下同未來。第3個，唔好過度干預因果。有啲人好熱心，乜嘢人嘅事都想管，都想幫，但你有冇發現，好多時你好心幫人，結果反而惹嚟一身蟻。唔係話你唔好幫人，而係你要分清楚邊啲係你應該管嘅，邊啲唔係。每個人都有自己嘅路要走，每個人都有自己嘅道口要過。你可以指路，但你唔可以代佢行。你嗰度介入人哋嘅因果，有時反而會搞亂晒局面，連自己都沾埋入去。所以話守護好自己嘅能量，其實一啲都唔複雜。你養好你嘅正氣，守好你嘅中道，每日積累你嘅福報，再加上識得揀人來往，守好3個唔好過度嘅原則，你嘅能量場自然會越嚟越強。而當你嘅能量場強到一個程度嘅時候，你會發現一個好神奇嘅現象，
你唔使去追運氣，運氣自己會嚟揾你，你唔使刻意去結交貴人，貴人自己會出現喺你身邊，你唔使費盡心思去揾機會，機會自己會向你揾過嚟，呢個就係能量嘅吸引力。你自身嘅磁場夠強，宇宙自然會將相應嘅人事物送到你面前。你係乜嘢樣嘅人，你就會吸引到乜嘢樣嘅際遇。你嘅能量頻率高，你就會同高頻率嘅人事物產生共振。你嘅能量頻率低，你就只會不斷遇到低頻嘅嘢。所以唔好怨天怨地怨命運，先睇下自己嘅能量狀態係點。你可能會覺得呢啲嘢好抽象，咁我用一個最簡單嘅方式同你講，你想得到乜嘢？最好嘅方法就係令自己配得上佢。你想要好運，你就要先做一個值得擁有好運嘅人。你想要好嘅人際關係，你就要先做一個值得被善待嘅人。你想要富足嘅人生，你就要先培養出一個富足者應有嘅能量狀態。呢個道理好簡單，但係做到嘅人唔多，因為大部分人都習慣咗向外求，求人幫忙，求環境改變，求運氣降臨。但真正嘅改變從來都係由內而外嘅，你嘅內在先改變，你嘅外在先會跟住變。呢個次序係啃到唔到嘅。真正有智慧嘅人唔會將精力浪費喺抱怨上面，佢哋知道抱怨係最低效嘅行為，又消耗能量，又解決唔到問題，仲搞到自己心情差。佢哋會將所有嘅注意力放喺自己可以改變嘅事情上面，一心一意咁提升自己嘅能量。呢個就係古人講嘅向內求。你唔好成日向外面索取，你要向自己嘅內心索取。你嘅內心有幾多力量，你嘅人生就有幾多可能。你嘅內心有幾光明，你嘅世界就有幾光明。有人可能會問，我已經咁大年紀，仲嚟唔嚟得切改變？我可以好肯定咁同你講，任何時候都嚟得切。你記唔記得我頭先講嘅復卦？一陽復始，喺最黑暗嘅時候，光明已經開始萌芽。你嘅年齡唔係障礙，你嘅過號唔係障礙，唯一嘅障礙係你自己覺得嚟唔切。只要你肯開始，每一日都係新嘅起點。60歲開始唔遲，70歲開始都唔遲，因為能量嘅改變係即時嘅。你今日開始轉變你嘅心念，你今日嘅能量場就已經唔同咗。呢3件事，養正氣、守中道、日行一善，聽落好簡單，做起上嚟都唔難。難嘅係乜嘢？難嘅係堅持。好多人聽完就覺得有道理，做咗3日就忘記，然後繼續翻去以前嗰種消耗能量嘅生活模式。所以我話你知，呢3件事嘅關鍵唔係你識唔識做，而係你肯唔肯日日做，日日堅持你，日日做，堅持做，做到佢變成你嘅習慣，變成你嘅本能。古人有嘅詞叫做分集，就好似用檀香去分一件衫咁。你分一日可能聞唔到乜嘢味，但你日日分，月分，慢慢嗰件衫就會散發出一種滲人心脾嘅香味。你嘅能量修煉都係一樣嘅道理，唔好心急，唔好求快，一日一日咁做，一步一步咁積累，到咗嗰個時候，你唔使刻意去做，佢會自然而然咁成為你嘅一部分。你成個人嘅能量場已經完全唔同晒，你嘅眼神會唔同，你嘅氣質會唔同，你嘅運勢都會唔同，連你身邊嘅人都會感受到你嘅轉變。古人講嘅修行其實就係呢回事，唔係叫你入山修道，唔係叫你出家做和尚，而係喺日常生活入面一點一滴咁修正自己嘅心念同行。為你喺茶餐廳飲茶係修行，你喺公司做嘢係修行，
你同家人相處係修行，你行街搭車都可以係修行。每一個當下，你感覺正面定負面，你感覺善意定惡意，你感覺平和定暴躁，都係你嘅修行。修行唔喺廟堂之上，而喺紅塵之中。你處理每一件勞碎嘅小事，應對每一個遇到嘅人，你嘅態度同心念都係喺度塑造你嘅能量場。所以唔好覺得日常生活好平淡好悶，其實每一刻都係你修煉嘅道場，每一件小事都係你提升能量嘅機會。你嘅能量就係你最大嘅財富。錢可以俾人偷走，嘢可以俾人搶走，但你嘅內在能量，只要你守得住，冇人可以攞走。你要做嘅就係每日養正氣，守中道，行善積德，然後耐心等待你嘅能量場慢慢壯大，等待你嘅福報慢慢顯現。半年之後你再回頭睇，你一定會感謝今日嘅自己，感謝今日嘅你願意做出改變。記住，好運從來都唔係等翻嚟嘅，係你一步一步收翻嚟嘅。你嘅每一個善念，每一次克制，每一個善舉，都係喺度為你嘅未來鋪路。你以為冇人睇到，但天地之間自有一本賬簿，你做過嘅每一件好事都記住晒。從今日開始做呢3件事，堅持落去，養正氣，令你嘅內心充滿光明，守中道，令你嘅精神穩如磐石，日行一善，令你嘅福報日益深厚。呢3件事就係古人留俾我哋最珍貴嘅智慧，就係改變命運最可靠嘅方法。你嘅人生一定會越嚟越順，越嚟越好。呢個唔係空話，而係千古不變嘅道理。你信就去做，你做就會見到改變。